係咪？正常人啊，去食宵夜啊，大把地方啦，必一定去308咩？阿 Miss Jo 啊，如果係你會唔會見呢個男仔啊？如果係咁樣，我哋同學聚會，我哋同學聚會係咪先？我哋同學聚會，我哋可以見，但係問題係咧，我哋食完飯之後，我哋係咪各走各？即係點講咧？各歸各家，係咪先？係各叫各自己嘅阿媽。係啊，正常嚟講就會咁，但係有啲同學會留我下半場咧，我都會去，因為好耐冇見同學啊嘛。但係我會同呢個前度咧有咁遠走咁遠，同佢隔幾個位，我唔會同佢坐一齊咯。呢個倒數第一咪嘅你好啊，你講嘢得唔得啊，姐姐？思妍姐姐，係啊，你想未？聽到冇？聽到啊，你講嘢得㗎啦。我哋之間分開啫，都可以做朋友噶嘛。冇話唔俾你哋做朋友，冇話唔可以做啊。但係你要有邊界感先得㗎，就好似呢個小溪話齋，你可以大街大巷咁樣去食公仔麵去食宵夜㗎嘛，係咪先啊？但係唔能夠單獨兩個人咯，你始終都要避嫌㗎嘛，因為你自己要你自己有家㗎啦嘛，你要組織頭家㗎啦，你要大個女㗎啦，你要落大雨係咪先啊？吹大風你要隻喺條邊仔嫁老公㗎啦。你企得正行得正話，如果你冇嗰啲方面話，你去食宵夜檔，邊個見到都唔怕啦。正想講。有咩證據啊？冇證據啊！如果你開308嗰啲，人哋都係有證據啊。就算你冇做，人哋都話你做啦。去到308啊。係咯，所以你咪跳落黃河都洗唔清咯。佢下面就幫我上面埋308俾講證，因為當時候佢係飲多，我光明正大，我驚咩啊？話乜鬼啊？驚嘛？驚嘛？依家咪俾人哋影咗相。驚咩？依家咪就咁咯。你話驚咩？咁你話你光明正大，你驚乜嘢？咁結果你最驚嘅嘢，始終都發現咗，就係俾人誤會咗，係咪？俾你個姑仔誤會咗，佢揾人打咗你幾巴，揾人打咗你男朋友一身，咁結果係點樣啊？後尾打咗一，點解咧？點解你姑仔要知道你喺嗰度去開房咧？可能又係你姑仔去裝你忙，特登裝你忙。我懷疑佢故意整我。你講埋佢啊！你懷疑佢故意整你係咪？係啊，因為我哋根本冇做到乜嘢，我有冇可能去做乜嘢㗎啦？係嘛？因為我哋已經咧即係準備結婚啊，我又比較愛我男朋友嘅，包括我哋個婚紗照啊都拍咗啦，仲有我哋婚房都裝修好。你話你比較愛你男朋友，咁你真係呢啲冇腦嘅，明知如果你去房人哋去，明知人哋裝你，你仲去？你好，倒數第一咪。喂，你好。你好，男仔嚟嘅，你好阿叔。我想講兩句啊。你又講兩句啊？你講啲乜啊？你話呢名姐姐3更半夜去嗰度308，你講得清咩？3更半夜跳落黃河都洗唔清啊，水洗都洗唔清啊。都洗唔清啊！去邊度你講得清咩？就係去到308都講唔清噶啦。你擺到明係個心想嗰樣嘢啦。食個翻尋咪想食到遲咁啦。唔係啊，小婉，我想問匿名上嚟嘅訴求係乜嘢啫？我覺得我姑仔係故意整我。你覺得佢整你咁？多謝呢個小溪啊，多謝晒。咁你話你覺得佢故意整你，你上嚟係咪想鬧翻佢啊？我都想，但係你嘅當時有個有幾個人喺度啊！如果唔係，我當時就咁打佢啦。你係講乜嘢？我聽唔清你講嘢啊，姐姐。係聽到冇，思妍姐姐？你講啊！我覺得我姑仔係故意㗎。之後咧，佢哋咧就將我按喺個床上，仲攞個相機拍埋我個地方發俾我男朋友咯。我唔知你講乜嘢啊，姐姐，到底你個咪係咩問題啊？多謝郭老師。證明你一路都唔正經。你講咗乜嘢啊，姐姐？你個姑仔有咩防住你啊？你又唔係正經嘅人啊！聽到嘛，思妍姐姐？我唔知道你有冇心去同我傾偈嘅，因為你截下嘅，你嗰度又好嘈嘅。
冇啊，聽到嘛？你講啊！睇，有聽到嘛？我希望如果有心講嘅，你又有心講；你冇心講嘅，你落去啦。我唔好意思，我有心講㗎。咁你講啊，姐姐。一聽聽到嘛？你講啊！我懷疑我姑仔係故意嘅咯，故意整我嘅咯。啊！然之後呢，佢又叫佢嗰個人將我按喺個床上咯，將我個私密嘅地方啊，又拍個照，又發俾我男朋友。乜嘢啊？超流咗乜嘢地方啊？私密欄嘅地方啊！私密欄嘅地方，私密，你講嘅係一條襪係咪？係。啊！然之後佢拍個相片又發俾我男朋友咯。就挑逗我跟我男朋友之間嘅咯，講我跟其他男人俾啲其他男人搞過啊之類啲嘅。當時啊，即係佢屈你。係啊。咁點解要爛咗條襪咧？咁無啦啦。唔知啊。咁你哋講啦，呢個滅足你講啦。哎呀，如果咁樣嘅話，佢竟然佢自己將條爛襪出嚟都唔知。可能係佢哋拉扯之中咧，扯爛咗咧，因為佢哋咪姐你好。我想問你條襪爛咗去邊嘅？你好啊，你講呢個滅足。講兩句。誒，你講。小遠晚上好。你話口口聲聲係中意你男朋友嘅，你上面講中意男朋友，其實下面一啲都唔中意。下面好似一條魚咁樣想游嚟游去係咪？唔係啊，4米佢下邊就中意，但係佢下邊亦中意，下邊佢阿妹亦中意佢前男友嘅弟弟啊嘛。你唔可以咁講。細佬好啦。佢下面就一條魚咁樣咯，游嚟游去咯。你唔可以咁講嘅喎，當時我純粹就係覺得係傾偈咁樣嘅。我想問你開咗308之後咧，即係有冇進入狀態就俾人哋敲咗門，係只有你姑仔咧？你哋嗨咗未啊？冇啊。準備嗨咯。佢有嗨都唔會同你哋講話嗨咗，話俾你知啊！佢話你今晚講呢個故事一啲都唔老實，同你講啦。人哋聽你句你就接半句。連飲酒唱 K 都唔會你最基本嘅最重要一件事都未講出嚟。嗰時候嘅話，我都係就係純屬係傾偈嘅咋。有咩好傾啫？前男友有咩好傾啫？你而家自己差唔多結婚啦，係咪？你呢個新婚紗相又點樣啊？你而家同男友前男友簽乜嘢啊？準備啦，仲有1個月結婚啊，登記啊，仲去嗰啲。咁你開咗308俾你，無非就為嗰樣嘢嘅啫。你係正常嘅話都冇嗰啲女人。唔通真係佢同你作故事啊？喺度啊？開房啊？因為嗰時候我邊個都係啲私密啊嘛。真係咩私密啊？唔係啊，佢着咗條襪係咩叫私密？男朋友私密啲乜嘢？拉扯咗就整爛咗咯。大家靜一靜啊，等我講兩句。咁你拉扯咗，證明你兩個有景滾啦，滾得床單啦，仲喺度狡辯啲乜嘢喎？如果你唔滾床單，個絲襪點會爛喎？我對得起自己，我真係可以發誓。你冇需要對得你起，從你同佢開308嗰刻開始，你就對唔起你嘅男朋友，同埋對唔起你自己，同講對得起喎。唔係4米，你講啊，我又唔贊同啊4米。點解唔贊同咧？因為佢對得起，對唔住佢男朋友咧，但係對得起佢自己喎。因為佢又食翻條前菜喎，臨結婚前又可以試翻條前菜，點對唔起佢自己啊？佢本來就口魚塘起晒滑啦。唔係呢種，你都有講啦。嗱，佢話開咗308之後，佢哋又冇開，咁佢哋冇開，點個絲襪會爛咧？佢係死火啦！呢個姐姐都俾人語言識別唔到，識咗落去。其實依家好危險噶，抖音講嘢真係好危險嘅，唔係講笑啊！你講啊！咁我要冇電。講嘢都講到白白聲啊！而家係咪啊？明明你依家嘅訴求係乜嘢先？你上嚟揾阿小婉想幫佢幫咩先？我覺得我姑姐係故意嘅咯。咁你冇去開308，你姑仔點故意啊？就算你俾你嘅
入口係啱嘅。你等等我先啊！有人話最好，我等等先，你等等先啊！我話俾你知，有人話最好我封間直播間，你封咗佢，你有機會入嚟講是非咩？係咪先啊？你其實你唔喜歡嘅話，你可以唔好聽呢個故事，聽第二個噶嘛。你封咗嘅話，成幾萬人兜去邊度？我問你啦，個個人都喺度掛住我。你繼續講，你繼續講。你唔想個直播間嗰啲人，你唔想聽，你可以出去㗎。點解要封人哋嘅直播間啫？咁搞嘢嘅啫。係咯，咁咪算數咯。我封18口，我唔出聲啊，最多等人哋講啊。你講。後尾啦，佢哋咪係叫就我姑仔嘛，佢話要去醫院檢查做念法啊，即係證明我哋冇搞過咯。你姑仔肯定係我直播間嗰啲人嚟嘅。姐姐，你連上嚟你小心，你姑仔肯定係我直播間嗰啲人嚟嘅，一定係100%係。點解你去同學聚會，你姑仔又喺嗰度啫？你知唔知點解我講呢個問題話如果你姑仔話叫你行去撩啲嘢嚟去驗嘅，佢肯定係我直播間嗰啲人嚟嘅。因為我哋直播間嗰啲評論員定係邊個咧，成日咧如果有人出咗軌咧，佢要成日咧叫人哋走去咧撩啲嘢去驗嘅。我估計係啦，你講嘢你小心啲啊！我唔係講笑噶。咁你有冇撩啲嘢去驗啊？你而家查酒駕，而家開始查酒駕啦嘛。佢入咗308查酒駕，冇嘢噶，正常噶。先警話半個鐘都可以驗出嚟啊！半個鐘之後可唔可以驗出嚟啊？1個鐘內都驗得到。你識唔識㗎？使咩1個鐘啫？沖水情況下20分鐘都夠啦。沖水。咁我唔知道喎，會液化噶嘛？液化肥一聲咧，屙啲哚哚出嚟咧就冇噶啦。咁有冇去驗啊？匿名咁你姑仔叫你去驗去料有冇料啊？當時候人阿梁仔，你關注下呢個陽光正好啊！梁仔佢要交完打白胎啊！唔好講人多嘅問題啲啊，多要驚咩？你企得正，你驚多咩？對啊，我企得正啊，我都想手撕咗佢。咁你做咩唔敢去驗呢個嘛？企得正啊！咁你有冇料？有冇去料啊？我使乜料啫？我清清白白，我使乜料啊？咁你依家上嚟點解你冇去料？之後你姑仔要你料，咁你男朋友唔相信你，依家係咪想唔同你結婚係咪？我唔好意思啊 Maggie， 我睇唔到信息嘅太多啦。阿梁仔，你可唔可以幫我覆啲人啊？阿 Maggie 同埋嗰個姐姐啊，你繼續講啊。我清白噶，我冇可能受呢個侮辱噶，我去俾佢料噶係嘛？然之後當時候呢就嘈咗起來，比較犀利咯。個酒店個服務員咧就上來就話要報警，然之後咧我姑仔先至帶咗人走咗啫嘛。但我都有後尾我又跟我男朋友解釋，跟我老公解釋，但係佢一直都冇覆我。登嗰記咩？咪係老公個男朋友喎。老公啊！但係佢一直都冇覆我。即係你哋登咗記冇擺酒係咪呢明？下個禮拜走啦。哦。咁你老公叫你點做啊？要求你點做啊？我跟佢解釋噶，但係佢一直都冇聽我個電話，又冇回覆我。咁佢都要冇回覆你，咁肯定你姑仔會揾你啦。咁你姑仔又翻去肯定同佢一哥啊屋企人商量過。我又去咗佢屋企，但係呢佢媽咧又將我啲衣服丟晒喺馬路度。佢肯定相信佢姑仔噶啦。翠姐，我10點45分覆你。翠姐，我10點45分覆你。叫你拜拜咯，同你拜拜咯。其實咧，其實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佢阿媽將你啲衣服丟晒出嚟，係咪？係嘅。你聽佢口氣就知啦。佢阿媽唔接受你啊，姐姐。邊個都接受唔到啊，小遠。哎呀，邊個屋企人接受到？接受唔到你啊！接受唔到你啊！你聽唔聽得明啊？佢阿媽接受唔到你，多謝一直等你。佢阿媽接受唔到你，佢阿妹接受唔到你。就算你嫁咗過去，呢個男人信你，你往後咧喺呢頭家都唔會幸福嘅，一定唔會幸福。你見到佢阿妹咁樣去對你，佢阿媽亦都抌晒你啲衣服出嚟，證明咧，就算呢個男人好想信你，你真係冇嘅。咁咧我係冤枉㗎，我都係真係正正清清白白嘅。我明白你係冤枉嘅，我亦都理解你。
就即係假如你係冤